大家好。今日我榮幸可以邀請到 Jenny 嚟同我哋做個見證，因為我聽到佢有一個好好嘅見證，關於我哋嘅 RO series 同埋我哋嘅 product。Jenny 你可以講下你皮膚上有咩問題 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Jenny。咁咧我就有天生嘅皮膚病叫做魚鱗癬，係一個遺傳病嚟嘅。咁佢簡單嚟講咧，佢就係好驚太陽啊，有唔可以食海鮮啊，會甩皮啊，手會爆裂嘅，甚至有一年咧有幾擺會發作，成面都會有嗰啲好似膿啊。咁我俾你睇上下，應該睇得到我。哇！咁呢啲咧係冇辦法㗎，即係我試咗好多方法，由細到大咧，我爸媽都會帶我睇醫生啦，邊度有好都會帶我去睇嘅，甚至我哋試過好多偏方。我爸講邊度有啲神醫，我哋都會去嘅，但係冇用咯。直至我遇到我嘅上線啦，阿 CC 當啲倉啦，佢就介紹一個牛仔褲俾我啦。之前我都唔信嘅，一條咁黑色嘅褲睇嚟好普通啫喎，係咯。咁點解可以幫到我皮膚病咧？咁咧嗰個女仔係愛靚噶嘛，咁見到你仲要瘦咗喎，咁我試下我想瘦啲，因為長期食西藥咧係好腫，荷爾蒙失調係好緊要。好肥嘅，你唔食嘢都好多係肥嘅，腫嘅。如果你皮膚科去睇咧，所有嗰個病患者，尤其是女仔咧，都會咁嘅，一食藥太多。咁咧我就姑且一試啦，就試一條褲先嘅。咁樣咧，佢話2條送乜我都聽唔到，我要1條。咁咧我就着咗唔到1個月，我就睇到我嘅皮膚好明顯嘅改善。因為我每次甩咗個皮會生翻一樣咁厚嘅，好似魚鱗咁一格一格咯，所以叫魚鱗癬咯。咁我哋睇到佢甩咗之後咧，佢越嚟越薄，冇咁厚，同埋咧我越嚟可以頂得太陽。我係好驚戶外活動嘅，因為一曬咧，我熱過頭咧，我唔出汗，焗喺入邊咧就有啲似中暑會暈嘅，會真係暈低㗎。我讀書我企喺度排隊，我都會暈低嘅。咁咧，甚至我係一啲海鮮都唔食得。即係講你嘅煮嘅嘢入邊，差唔多少少海鮮咧，我都會爛嘅食咗。咁咧，而家一粒藥一支針都唔使打，因為醫生同我講過，你一世人係食藥打針過嘅，到老你都係咁嘅。但係好神奇咯，後期歐拉續咗之後，再後期加咗少得多，就再 improve 到而家咁樣咯。所以個面已經係睇唔到有嗰啲皮啦。咁我嗌成咁樣掹住，而家都唔會有呢個 feel。咁甚至手嗰啲都唔會裂，唔會痕咯。所以我覺得。如果我一個要食藥打針細嘅人，我透過淨係着同埋食少多，可以改善到咁樣咧，我都覺得係好感恩咯。因為冇可能嘅事嚟㗎。因為我嘅 specialist 醫生啊，好出名嗰個 Dr. 丁咧，我睇咗好多年㗎。咁我有進展嘅時候，我去睇佢，佢都嚇親㗎。你做咗啲咩嚟？咁佢就同我講，你嘅嘢係可以着可以食嘅，我俾你睇否令啦。但係你要每個月嚟攞藥咯。我冇翻去見過佢。7-8年咗，我冇見過佢啦，因為我都唔需要啦，所以我其實覺得如果可以讓到我哋停晒西藥，而好咁大嘅進展，係不妨一試咯。有啦，定我着啦，同埋少多都係食嘅。我而家冇停過嘅，日日都係2包，褲係日日着嘅。哦，真係非常之好喎！如果你都係有呢一個皮膚問題，可以揾我 Catherine，又或者係 Jenny 嘅。OK，多謝晒 Jenny，唔該晒你。